王牌出場之無人駕駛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Cat。嗱，曼城今季呢，終於有機會叫下壺攞翻隻杯仔啦。不過決賽呢，要對水晶宮，都唔一定贏緊噶。嗱，呢啲一場過嘅比賽呢，通常都係最難估嘅。咁啊，之前呢，記者會都有人問過哥瑞啦，如果今屆真係攞咗個足總杯，算唔算成功？咁啊，哥瑞呢就好快咁答 no。但係我就覺得呢，過去嗰幾屆都搶得咁盡，今屆就算得一隻杯仔，我都滿意噶啦。咁啊，話晒呢幾年嘅季後巡遊啦，都有啲獎杯一齊，咁啊未至於呢，要我哋呢啲 fans 呢等到頸都長。嗱，講起等得太耐呢，最近呢就收到一位識咗20幾年嘅朋友 send 嚟嘅 message， 咁個 message 出嚟係張小朋友嘅相嚟嘅，咁我就問佢啦，你個仔啊？咁佢話係啊，咁我初初呢都唔係好信嘅，因為個小朋友呢眼仔碌碌，有對電死人嘅眼珠，又多頭髮喎，霎眼一望一啲都唔似個老豆啦。於是乎我就再三咁樣求證，咁佢就話呢個真係我個仔嚟噶。咁啊，於是乎呢，我就忍唔住呢啲眼淚開始流出嚟啦。因為呢，我真係好戥佢開心，開心係佢終於呢都揾到自己嘅幸福。嗱，我呢個朋友呢，應該點講呢？我覺得呢，佢有啲周星馳嘅 feel 嘅。嗱，佢唔講嘢，你見到佢個樣呢，就會想笑噶啦。咁佢一出聲講嘢呢，就更加令到你笑唔停口添。嗱，佢係嗰種呢，有少少黐脷根，有少少怕醜嘅表達方式，再加埋呢，佢個樣呢，有啲靦腆，真係呢，有種天然嘅幽默感喺度噶。嗱，我仲記得呢，有一次我同佢啦，同另外一位單身嘅女仔一齊，咁佢走過嚟啦，淨係約我位朋友食飯，唔預我喎。咁我就問佢啦，點解你淨係約佢唔約我啊？跟住呢，佢就同我講，你都結咗婚啦，俾個機會嚟得唔得啊？因為我知佢呢，真係好想揾翻個啱嘅對象結婚生仔，但係一路呢都未遇到，咁所以呢，今次聽到呢個消息呢，真係好開心。不過呢，我都有問佢，點解啲咁好嘅消息唔通知啲朋友啊？佢話小朋友小氣喎，咁所以呢，嗱，獎杯嘅嘢呢，從來都冇分大細嘅，就好似仔咁啊，有一粒啊都已經萬事足啦。看看這心肝小寶貝，樣貌像西瓜那樣甜，面又像西瓜那樣圓，嘴巴小眼亦圓。你說要天空的小火箭，亦願望即刻可相見。搖籃能幻變歡笑樂園，嘴巴一笑成心願。搖籃搖着你，月亮在半天照向你圓面。乖乖可知道，一見你忘疲倦。搖籃搖着你，夢話為你編排，你會明白。待你那份情一生不變，我叫佢乖乖小寶貝，熟睡吧今宵美夢甜，能從甜夢裏衝破自然，爸爸